大家好，歡迎嚟到數位影片。今日我就邀請咗五位嘅朋友嚟同我一齊玩呢個挑戰啦。即係我哋會分三局，然之後分三局，最終就會有個決賽嘅。咁我哋呢三局究竟係玩咩咧？第一局我哋就會係玩仆匿匿嘅，即係我哋全部人喺大十字路口裏面匿埋，然之後我就要捉佢哋，然之後最尾睇下邊個死得最少。但係如果死得最少嗰個人數相同嘅話，咁我哋就會俾佢哋兩個睇下邊個可以贏嘅賽，就係兩個人匿埋，然之後睇下邊個係最先死，最先死就輸。OK， 咁我哋廢話少講，快啲開始我哋嘅第一場啦。OK， 而家我哋俾1分鐘時間佢哋去匿埋，咁我就喺呢度數1分鐘。OK， 計時已經過咗1分鐘，我就開始去揾佢哋。然之後而家計時2分鐘，我就會用2分鐘去揾佢哋。計時開始。你哋係唔可以打我，不過我要打死你哋。哇！揾到2個，哇！全部都喺度。OK， 時間已經過去咗啦，我就係捉唔到佢哋，所以佢哋係可以殺死我嘅而家。然之後我哋就去到我哋嘅即係今局我哋係唔會俾任何時間佢哋打你，我哋就直接開始。然之後我哋過關嘅會有4個，啱啱有一個係林醫生嘅，所以我哋係有一個係我就唔會有，我哋就要讓佢哋小學。
OK， 咁我而家就睇下個賽果究竟係咩啦。OK， 咁我哋嘅第一個挑戰就會係 Amy 勝出嘅，咁就係 Amy 勝出啦。咁我哋而家開始第二輪挑戰，第二輪挑戰就係我哋嘅幸運之戰，我哋就會用色仔，我哋就會搖武器啦。咁我哋鬥快睇下邊個最先搖到玻璃小刀或者玻璃槍嘅。咁我哋一局定勝負，咁我哋廢話少講，快啲開始。OK， 咁我哋而家而家全部人去到我面前先，全部人去到中間先。我哋而家全部人去到中間，去到唔好搖住，大家都唔好搖住。我哋去到中間，我哋睇下邊個最先搖到。OK， 咁我哋去中間，呢度過嚟呢度。OK， 大家可以開始搖啦，但係只要唔攻擊就得，唔可以攻擊。大家可以開始搖啦。冇攻擊，大家可以搖，但係唔好攻擊。睇下邊個最先抽到玻璃小刀或者玻璃槍。有人抽到玻璃小刀啦 ，OK， 有人抽到玻璃槍啦。咁今次嘅獲勝者就係我哋嘅風鼠。咁我哋呢個挑戰2就咁快結束咗。咁我嚟到挑戰3啦 ，OK。咁嚟到我哋挑戰3，我哋挑戰3就係我哋我就會去逃跑啦，然之後睇下邊個殺我嘅次數係最多啦，咁即係邊個擊殺數係最多啦。咁擊殺數最多嗰個就會係嗰個贏家。咁我而家廢話少講，快啲開始。OK， 而家我就要開始逃跑，咁梗係揀啲輕型啲嘅武器，咁先係最容易逃跑。睇下可唔可以打得過5個人。哇！好緊張啊，俾人追殺嘅感覺。哇係，俾人追殺緊，哇！OK， 咁我輸俾呢個 Jacko Lucas。OK， 我哋會玩5局，我哋玩5局，直到玩5局啦，我哋。OK。哇！喺邊度發現咗添？OK， 咁我哋用真OK， 又死咗。睇嚟我要嚟個360度。
somehow. Just you and me, no end in sight. We own the night. We run with the night. We run with the night. Every step, every light. We run with the night. OK，咁我睇下邊個擊殺數係最多啊！咁我而家究竟擊殺數係最多係邊個咧？OK，睇下邊個係最高擊殺數。我哋最高擊殺數就係我哋嘅 Data Lucas。咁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嘅決賽，你嘅決賽就會係佢哋1v1 然之後咧最終贏咗嗰個人咧就會攞70亞幣嘅巨額。然之後第二名就會有20亞幣，第三名就會有10亞幣。咁我而家拭目以待，睇下會係邊個贏啦。OK， 就係呢3個人會開戰，咁佢哋就會喺度自由咁打，咁我哋就去觀戰佢哋。佢哋玩嘅係後室，咁我哋拭目以待佢哋嘅比賽成果。咁我哋而家安靜咁樣收睇佢哋嘅精彩表演啦。
OK， 原來我哋嘅七十 R 幣歸屬者就會係我哋嘅黃柏軒先生。咁我哋今次嘅第一名就係我哋黃柏軒，第二名嘅話就會係我哋嘅風柱，第三名就係我哋嘅 Amy。咁我哋今次嘅挑戰就嚟到呢度，咁多謝大家收睇，拜拜。